小津安二郎住過嗰間旅館叫咩名話 Chikasaki 強啊！咁漢字係咩啊？等我揾啦。呢區啲橫街小巷密到好似蜘蛛網咁，都唔知點揾。哇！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呢個民居嚟嘅喎。講咩壇係咪真係呢度附近㗎？行嗰邊啦。喂呀！而家係揾緊路啊，唔係斷估啊！揾路唔係靠 feel 㗎。唔係啊，我問嗰啲油站職員㗎，佢話真係喺海邊附近㗎。幾時問㗎？你頭先去廁所嗰陣時咯，行啦。又做乜嘢啊？你成日都係咁樣㗎，去親旅行都唔 plan 㗎。你靠我喎，我都會有錯嘅時候㗎嘛。我都話問過人咁咯。係咪一定啱啊？咁你做乜唔信我啫？因為你唔係一個可信嘅證人咯。你講咗去邊啊，大佬？你唔係遲到啦，就冇記性啦，冇計劃啦，冇安全感啦。咁你講到我咁差，你唔走？咁我依家就走咯。走咯。你頭先話行邊話？嗰邊啊！喂！